好，咁我哋今日講嘅題目咧就係喺呢個 Windows 10裏邊裝咗呢個九方 W10專業版啦。咁點樣設定翻令到呢個 Windows 掣加空白鍵轉輸入法順暢嘅設定嘅咁個設定咧最主要都係喺翻右下角呢個輸入法呢個位啦，撳一撳佢先，跟住佢有個語言喜好設定，撳入去啦。咁跟住咧，下低會有個叫做時間區域，再撳入去啦。咁嚟到呢個畫面咧，其實都係控制台入邊嘅一啲設定嚟嘅。咁你都可以用翻 Windows 左下角個 icon 撳右掣，mouse 右掣都可以揾到控制台，都可以入嚟時鐘區域呢一 part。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再進入呢個變更輸入法嘅設定裏邊，咁就撳入去啦。咁裏邊咧，你會見到正常咧就係得咁多嘅啫嚇。咁我哋咧就要新增新增語言。咁新增語言咧，最好就加翻一個9筆嘅英文，第9筆有個英文嘅，擊佢兩下啦。撳咗入去咧，就去揾翻英文美國個地區，都係撳兩下。跟住咧加咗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英文嘅 keyboard 喺 US 啦。咁遲啲咧，你就會喺下邊咧見到有個 ENG 呢個 ENG US。咁再深入少少做埋個進階設定咁進階設定嗰度咧，先提一提大家喺複寫 Windows 顯示語言嗰度咧，最好用翻佢清單建議啦，就唔好轉佢啦。咁如果轉咗咧，你個 Windows 重新開機嘅時候咧，可能就會變咗其他語言嘅顯示㗎啦。咁而家我呢部機咧，因為係一個測試版本咧，就淨係得中文繁體台灣嘅咁唔好轉佢啦，記住。咁如果複寫輸入法嗰度咧，就一定要轉啦複寫預設輸入法就將佢轉成美國 US 嗰個 keyboard。咁切換輸入法嗰度咧，第三 part 切換輸入法嗰度咧，讓我每個應用程式設定不同輸入法咧，都記住要剔啦。咁完成個設定之後咧，其實應該係英文 US 嘅預設啦，同埋呢個切換輸入法要剔第一個。咁跟住完成設定之後咧，就要撳儲存，佢先至會生效嘅。咁完成儲存之後嚟翻呢一頁咧，我哋順便都講一講，如果你本身預設咗啲輸入法，你係唔會用嘅，你想整走佢咧，就要喺翻嗰個地區右手邊選項你會見到呢度有倉頡速成嘅，咁我唔用啦，我淨係用9方啦，咁就移除咗佢咁會方便遲啲用 Windows 掣加空白鍵轉輸入法咧，就快捷啲，方便啲咁完成咗個設定之後咧，都係撳翻儲存咁如果你要加翻輸入法咧，都係撳新增輸入法就得㗎啦，其實好簡單嘅都係直接咁樣加翻倉頡新增咁佢就出翻嚟嘅。咁我唔要佢啦，我移除咗佢先咁就要儲存先生效嘅咁完成咗呢度嘅設定咧，個9方可能就出嚟先啦。咁我刪咗佢先咁完成晒就刪晒佢啦。咁而家我開個打字嘅嘢出嚟咁都係撳實 Windows 嗰個掣唔放手，撳一下空白鍵，咁你就會見到咧輸入法選單裏邊就清一色得一個英文同一個9方啦，咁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停喺9方度放手，個 Windows 掣放手，咁佢就會開到個9方出嚟㗎啦。咁個動作就完成咗㗎啦。咁打字你好，咁應該大致上完成啦。好，講到咁多啦。